生第一次翻香港翻得咁長咯。我哋而家串謀佢男朋友一齊去整蠱佢，因為佢前嗰排心情係勁唔好啦。希望我哋呢個 surprise 係令到佢係開心嘅，因為我係呢個整花。Hi guys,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今日呢條片咧就係我準備翻去香港去參加奧運會嘅畢業禮。今次翻去做咩咧？今次翻去咧就係俾 surprise 奧運會。佢係知道會翻去睇佢畢業典禮嘅，但係咧佢唔知道我訂咗嘅，我特大 banner 俾佢，等我擺咗上喺度先。因為佢係超級驚尷尬嘅人啦，咁所以咧今次係一個好機會令到佢尷尬，因為畢竟係佢畢業禮啦。跟住係啦，咁除咗要俾 surprise 佢之外咧，我仲有另一個行程嘅，就係要俾 surprise 我個好朋友啦。咁佢咧就係4月28號生日嘅。OK， 等我擺咗上度先。咁佢係完全唔知道我會翻嚟嘅，咁所以咧係啦，今次翻去咧係有2個 surprise， 又要俾2個 surprise 2個人咧。好緊張，希望我成功啦！咁我而家都執行李啦，休息一下，我哋聽日再見啦。OK，guys，而家已經係朝早嘅9點半鐘，我準備翻香港啦。我嘅行李新增咗1個任務，本身係2個任務嘅啫，而家有3個。我今日翻到去7點半鐘，同我男朋友食完飯之後咧，我哋要衝去我個 friend 樓下，俾個生日蛋糕佢。呢個計劃係好突然啦，同埋我唔係好知會唔會成功到，因為佢勁早瞓啦近排。之後咧，我哋就 DM 咗佢男朋友問佢哋聽日有咩活動。之後咧，佢話佢近排都好早瞓。所以咧，希望我11點前可以錄到佢屋企樓下，之後俾呢個 surprise 佢。佢尋日仲同我講話等我翻嚟，我一齊食飯。呢度，希望今日成功啦。我唔知會唔會炒車，好危險，因為我7點半先落機，如果 delay 嘅話咧就好大鑊啦。係啊，而家我哋出門口先。而家要剪個執片先，準備上機翻香港。而家落機去攞行李啊！爆炸啦，好多嘢做。今次翻嚟香港勁忙，剩翻係6日，其實冇6日咯，係4日零。之後我而家要食完嘢之後，即刻劈低行李，就去悠悠屋企。樓下俾生日蛋糕佢，希望成功。第1個任務，我人生第一次翻香港翻得咁長咯，真係好長，超級長咯。我由尋日開始已經勁忙啦，即係忙住講埋自己啲 assignment 同埋最後手頭上啲嘢啦，然後上到機繼續剪片啦，跟住剪完片之後，而家落機就趕住食嘢啦，趕住翻屋企，跟住再趕住去俾 surprise 我個 friend。佢爆炸啦！好，而家出去。OK， 媽咪的公園，我而家翻咗屋企，擺低晒全部嘢。之後係頭先已經食埋飯啦，冇影到我食飯。之後咧，我而家咧就出發去揾劉耀清。我哋攞埋蛋糕，之後搭的士去揾導演。希望呢件事係成功嘅，好擔心。我有啲興奮咯，好耐冇試過俾 surprise 人。我勁差皮膚，好，我而家要急忙咁樣去的士站。我見到劉耀晴啦，拜拜。咪等下先，唔係，
埋出嚟啊？係啊，我拎咗 GoPro 啊。即係立兩剪咩？即係你係拍。我本身係諗住剪兩個嘅兩個。唔係3個，本身係拍趙色俊同埋拍我阿妹啊。哦，嚇你阿妹唔知你翻嚟㗎？我妹知我翻嚟，但係我訂咗個 banner 俾佢。哇！佢勁怕尷尬咯，佢勁怕尷尬，訂咗個170cm 嘅 AK banner 俾佢。嚇！即係嗰啲咩1:1咁樣。係啊。哇！你阿妹都唔知170喎。係啊。佢高啲定你高啲啊？而家。咩啊？佢高啲定你高啲啊？我哋差唔多。等先。She home now。OK。要唔要叫狄俊又打俾佢？要啊！你叫狄俊，叫佢落話我仲喺屋企你樓，我喺你屋企樓下。有啲嘢俾你。係，佢頭先冇俾到你，然之後就叫佢落去。哇！你可唔可以咧10分鐘之後？係你10分鐘啦。10分鐘之後咧，可唔可以打俾佢，同佢講話你有啲嘢漏咗？你有啲漏咗，你有啲嘢係你話你有啲嘢漏咗未俾佢，可唔可以叫佢落一落樓？驚喜！因為我哋諗唔到一個方法可以叫到佢落樓，有啲奇怪，點都屌！我哋而家串謀佢男朋友一齊去整蠱佢，其實唔係整蠱佢咧，俾 surprise 佢咯，你咪講。First surprise 希望成功。點解我冇呢啲嘢嘅？咩啊？點解我冇呢啲嘢？你冇咩？你冇咩？冇呢啲咯。你有啦，你中學一定有咯。我有方嗰陣。你中學大把啦。我哋嚟過10月27。我幾係啊？幾驚你唔記得？我勁驚我講錯。講錯唔緊要，我斬你啊嘛！10月27，我頭先講咗10月20。經過多重嘅考驗之後，我哋已經嚟到我哋嘅。因為個鼻係咁甩。嚟到佢屋苑樓下，我哋等緊。不過兩個可以咁樣 fold 㗎。係，我等緊佢男朋友覆。我呢個最新嚟㗎 Ace Pro 2，佢落緊嚟。What fuck？佢落緊嚟啊！屌！快啲！個蠟燭咁撚快，冇講粗口。我屌！快啲！喂！喂，你擺部機喺度拍啊嘛。係啊，我知啊。頭先。仆街！我頂你！喂，突然間先點啊嘛？全部人都冇化妝，今日正。OK。咁快落得着睡衣。準備就緒。好驚啊！等佢出嚟咧，我驚佢嚇好多啲。我都驚我嚇親我，而家都好緊張。我屌！你唱咩文啊？唱咩文？是但啦。泰文得唔得？總之係聽到明嘅就 OK 㗎啦。唱韓文啦咁。佢聽唔明韓文喎。會聽唔明啊。OK。屌！覺得好緊張啊！揾人拍個片。喂，出嚟！喂，快啲點！你點咗先啊！嚟，你點啊？你攞。你俾我。快啲！出嚟手。先，你走咗，屌！仆街，佢落咗去，屌！我係咁樣出手。喂，佢落咗去，屌！等緊再俾佢，最緊就唔使驚。咁佢上翻，佢話：我先屌！屌佢嚟啦！仆街佢嚟啦！祝你生日快樂！祝你生日快樂！祝你生日快樂！點解完全兜咗去多咗條人？我哋完全點唔到蠟燭啊！祝你生日快樂！好鬧你手，完全點唔到啊！要我哋記得拍呢個。仲有呢個GoPro，我哋成功咗！Oh my god！首先要講下點解何家士喺呢度先。唔係，我想講本身我都會翻嚟嘅，但係我本身唔係今日翻嚟嘅，因為我妹畢業禮。你今日翻嚟啊？係啊，我今日我7點半落機。哇！唔怪之。波比波。老咗嘅劉耀晴嘅係。我仲係20歲。時間已經嚟到呢個5月8號，而家係朝早
10點半鐘之後，我而家準備去買呢個嘅蛋糕俾趙食俊，同埋我哋諗住整一個 self-care basket 俾佢啦，所以而家都係諗住買完蛋糕訂完蛋糕之後咧，就再去買 self-care basket 俾佢。然後我就去揾我男朋友食飯。今次翻嚟係增肥大挑戰，係咁瘋狂食。好啦，而家去買蛋糕 ，Let's go！ 我發現淨係得長度賴士開咗，所以去睇下有冇想要嘅蛋糕先。呢個冰好嘅，長度賴士實在太核突啦個蛋糕，所以諗住揀個tomato俾佢，好似呢個幾好。任務完成，買完蛋糕，而家去太子度買花俾我妹，因為我諗住直接包一紮俾佢。如果大家唔知嘅話咧，都係有間好小型嘅 online 花店，但係我而家係已經冇再經營嘅。如果係接到朋友生意，我就會接咯。但係而家喺澳洲都唔會接咯，所以係啦。而家出翻去買花先。多花，但係好似都係冇想要嘅嘢。睇下先，呢個幾多錢啊？25蚊都係。勁頭痛，完全揾唔到想要嘅嘢。已經買完。我想講，我買唔到想要嘅花咯。之後 OK， 應該 OK 嘅，我估。我唔知，我驚爛咯。我而家仲要去揾我男朋友食飯先拎翻 OK。好啦，我而家去搭車去揾我男朋友食飯。翻到嚟屋企，擺咗啲花喺度。我諗住聽日先爆。咁而家就翻到嚟屋企啦，擺低咗啲花。之後咧，而家就諗住休息一陣先，跟住咧就會去揾我個姑姐係飲茶，即係去攞埋蛋糕啦，我翻屋企，跟住就食 dinner 啦。佢咧就會去 Poly 啦。今晚我哋就會直衝佢 studio 啦，因為佢前嗰排心情係勁唔好啦。希望我哋呢個 surprise 係令到佢係開心嘅，因為佢今晚應該係講緊佢嘅最後一個 project， 跟住咧我去澳洲之前咧就專登買咗張卡俾佢啦，짜잔，好靚咧，我覺得好正咯，我覺得純粹佢係好正咯，黑白我唔知，我覺得呢幾個皮稿好搞笑，所以好啦，咁而家就休息下，然之後陣間攞蛋糕再同大家講啦。OK， 我已經拎咗蛋糕啦，好啦。好危險啊！而家我個 friend 拖緊時間，時間嚟到8:09，而家已經去到 Poly， 唔係而家已經去到紅磡地鐵站，行緊去 Poly 度。之後好緊張，大家睇下 Poly 嘅美景。我而家急步行緊去呢個嘅4樓。OK，let's go。祝你生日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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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零 surprise 咯，佢0分咯，佢零動作咯。點解突然間會發現，突然間會喺呢度出現嘅？佢完全唔覺得我出現係一個驚訝咯，佢完全係咁樣。唔係而家係正常，我係冇擺拍嗰啲咯，我係因為擺拍，即係食完嘢之後會即係咁樣轉頭，哇好好食啊！即係唔會咁樣噶嘛。即係我其實內心係好震驚嘅，但係咧就即係都係震驚嘅。不過我算啦，兜唔翻啦。唔係好攰啊！而家開始爆炸，我都未完聲。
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我哋送俾佢嘅禮物，大佬？係啊，呢個藍莓啊，藍莓啊，係啊，因為覺得你身體好唔健康啊，身體好唔健康，所以就買藍莓俾你食啊。你喺澳洲買㗎？唔係啊，你澳洲點搬藍莓翻嚟啊？你好似咧見到有即係見到呢個款嘅藍莓，我想買，但係咧我發覺佢好貴咯，所以我自己唔捨得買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好靚，所以就買咗俾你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好高級嘅禮物啦，好 demure、very class、very cutesy、very demure、very mindful 嘅禮物啦。咁就未完啊！未完啊！未完有啲咩？就有個嘢食啊。係啦，因為驚你肚餓啦。因為需要宵夜。係啊。係啦。係我叫咗佢唔好買咁多零食嘅，我叫咗佢冷靜。需要維他命。係啦，維他命 C。咁多綠色嘅。係。跟住都需要糖啦，宵夜。然之後咧，因為我知道你肩頸膊痛啦，所以就呢個。哦。非常之好。佢完全係我唔得，我啲 assignment 仲未做完，完全係我未得閒開心住啊！你話，你睇下我嘅朋友就係咁冷淡，我專程係嘅澳洲飛翻嚟揾佢，竟然零下邊呢啲嘢唔攞得咯，就係。好 sad。即係我琴日我真係。你再講咯，聽日我會畢業禮再講啦。係。睇呢張卡先，打開佢啊！係啊，打開佢先。Artistically challenged。喂，佢有反應嘅呢個。屌。OK。睇完啦。OK，佢有1秒反應，佢有1秒反應，佢有1下。呢個係想點啊？咩啊？多過俾個大。唔係因為呢個好可愛咯，我覺得應該會令到你歡笑嘅，所以我送俾你3個屁股。唔止3個，有5個屁股。時間已經嚟到呢個嘅4點鐘，我仲未包花，點睇？7點鐘要到，而家爆炸緊。葉倩蘭小姐已經到咗，佢有個 banner， 我哋訂咗個 banner 俾佢，我仲未開，我哋等陣一齊開，睇下咩樣嘅。OK guys， 搞掂已經，好，我而家要。咁黐立立。係，我已經搞掂啦。跟住咧，而家就要包花紙，要爆炸啦！我已經要拍條片教大家整花。呢個係戰場，而家要剪到佢齊為止，咁高喎。OK， 好，我哋而家準備插 banner。但係呢塊係咁樣紙皮咯。幾多錢啊？唔記得啦。喂，頂。50內咯。咩啊？呢個都影唔到。佢唔知啊，佢唔知咩樣㗎。點解會有 DK 樣嘅？咩？佢中意7啊嘛，咪印咗 DK 落去啊嘛，成日。咩？佢唔係中意 Boy Next Door 咩？咩啊？佢之前中意7嘛，我唔中意 Boy Next Door 啊。Boy Next Door，sorry。我覺得7靚仔，所以我入俾佢。Oh fuck！Oh fuck！ 點舉啊？你有冇幫我影張相先？我哋而家出動去揾黃希畢業典禮。係，我係家姐，跟住表姐1號，表子2號，耶！我唔係講，我好驚啊！我驚等下佢會跑走咯，驚等下好鉗啊！我而家咁樣着咧，係為咗唔好似一個無業遊民咁樣，為咗唔好似一個無業遊民，所以先咁樣着咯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黃經理係咩黃總監啊？錯啊你！thank you。希望唔係黃大道應該唔會咁樣着，黃大道唔出現嘅黃大道得鬼眼同去畢業禮咩大佬？咪係咯，我拍嘢都唔理你啦，傻嘅咩？我哋而家係回緊我母校嘅時間 ，OK。佢哋好似差唔多跳舞啦，有好擔心。我哋而家遲到，因為佢哋入侵其他人嘅學校嘅入侵。OK。未去過。好，好事嚟嘅，好事。咩
明明我哋畢業，但係我哋仲興奮。係我哋興奮過佢哋咯。係咩？我哋準備就緒啊！我哋興奮過。We are ready. We are ready. Thank you. Let's go. 2,000 years later. 得未啊？我哋3、2、1，睇下先，企埋啲，企埋啲。嚟1、2、3，係呢邊。等先。係呢邊。包 pose 啊！有冇完成？我哋去食飯啦！好啦，去食飯啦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 그날 이후로 난 이렇게 살고 떠난 게 단 번도 들지 못하고 그날 이후로 난 이렇게 살아 깨질 건데